嚟到2026年第14條呢一度咧，佢就先有一個 point 就會係31，咁就做咗個 translation，咁就向左褪咗5格去咗 U， 咁然之後咧就再做一個 rotation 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先畫翻幅圖出嚟。最初我哋就先有呢個 XY axis 同埋 origin， 咁我哋本身個點咧就會喺 quadrant 1嘅，咁佢嘅 coordinates 咧就會係31，咁然之後咧佢就向左就褪咗5格，咁所以我哋就向左去到 quadrant 2嘅位置，今次咧就會呢個 point U。咁 U 嘅 x coordinate 咧就會係-2，以及 y coordinate 咧就會不變，都會係1㗎。咁之後做一個 rotation 咧，同學就留意住啦。由於佢係逆時針轉緊270度啊，咁亦即係等同於我順時針去轉翻呢個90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得知到我哋個 v 咧就翻去 quadrant 1嘅位置。咁然之後就數字倒轉啦，咁就會係1同埋2。咁由於係 quadrant 1啊，咁所以 x y coordinate 咧都會係 positive 㗎。咁而今次佢想問翻呢個 y coordinate of v 嘅話咧，咁就會係等同於2，因此個答案就會係 D 㗎。